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今次去到大阪咧，我揾到勁多中古嘅 Chanel、LV 同埋愛馬仕，有啲款咧主要係3-4千蚊就有交易啦。今次去旅行咧，我有一個特別任務嘅，就係去試探一下咧全日本最勁嘅中古奢侈品連鎖店 Brand Off 係咪傳說中咁好賣咁多寶藏啊？我去嘅梅田店咧，仲係全關西地區最多 Chanel 同愛馬仕添㗎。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齊去 shopping 同埋尋寶嘅話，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早晨，今日咧係嚟到大阪之旅嘅 Day 2啦。今日嘅重點行程咧就係而家去緊嘅 Brand Off 大阪梅田店啦。咁其實咧，我哋特登揀呢一間酒店咧，就係因為我哋呢間酒店係喺正 Yodobashi 有都八喜啊。咁咧對面咧就已經係大阪梅田店嘅 Brand Off 嚟㗎啦，超級方便。行過去咧，我諗係1-2分鐘嘅時間嘅啫。咁而家咧就過去對面先啦。希望咧今日可以喺 Brand Off 度尋到寶啦。咁呢度咧就係酒店嘅1樓入口，咁然之後咧一出到嚟咧就已經係一條大馬路嚟㗎啦。咁行過去對面咧藥妝店轉右就已經係 Brand Off 嚟㗎啦，超級方便啦。Brand Off 嘅大阪梅田店除咗好近我嗰間酒店之外咧，其實係 JR 大阪站嘅御堂間出口咧行5分鐘就到㗎啦。如果你喺阪急大阪梅田站茶屋町出口咧3分鐘就到添啊。講完咧就到啦，睇下，噔噔 Brand Off。一入到嚟呢一間大阪梅田店嘅 Brand Off 咧，正正就已經係 Chanel 嘅 area 啦。哇，其實咧有好多款咧，而家喺專門店已經揾唔到噶啦。同埋咧呢一啲背囊咧，專門店都好難揾噶啦。佢仲有咧，咦？呢一個咧係 Gabrielle 出過咧巨大化版嘅 Gabrielle， 但佢又仲有一個再大啲嘅，但呢個咧係 tote bag 款嚟嘅。哇！喺度咧，好似真係可以尋到好多寶添喎。同埋咧，佢哋啲 condition 咧，即使係用過咧，都 keep 得好新淨喎。睇下幾多方半指。咁喺右手邊呢一度咧，都係 Chanel 嘅 area。不過呢啲咧望落去咧就係 vintage 啲嘅。你會見到有以前嘅 Diana 啦，同埋咧以前嘅 vintage Chanel 咧，佢個 logo 咧係會大好多嘅，同埋咧四方啲嘅。就似一個公文包多啲。其實咧男仔咧要 carry 嘅話咧，呢一款咧 vintage 款嘅 Chanel 咧係更加啱嘅，因為咧佢呢度咧係平腳嘅，佢就冇而家 classic flap 嗰種咧彎落去嗰個咧，可能就會 girly 少少嘅。其實呢啲咧好簡單嘅 camera bag 咧都好易 handle。呢個咧 mini 嘅22都有啊！嗱，大家見到咧，佢個牌咧係有晒 grading 嘅，因為咧 Brand Off 咧係一個專業嘅鑑定體制㗎，同埋咧佢哋公司規模好大啦，大家咧都唔使驚會買到假嘢嘅。呢個咧就係全新美使用品。我見到呢一個咧，忍唔住要攞上手試啦！你睇呢個幾型幾大嘅 briefcase， 佢仲要咧呢一個邊邊咧，其實係做咗好似 Boy Chanel 咧而家嗰種咧個框框嗰個版型啦。然之後咧呢度咧係有個好大嘅 vintage 嘅 CC logo 啦。一出街真係搶晒鏡攞住呢一個。咁雖然咧佢係冇得斜孭嘅，但係我覺得咧而家咧其實興咧手拎嘅袋，咁樣先至有氣勢㗎嘛。咁呢個幾錢啊？呢一個係使用品嚟嘅，都好明顯啦。呢個係 vintage 款啦，就係345455 yen， 即係圍到港紙，我諗16000左右，係咪啊？16000左右，我覺得係好合理咯。即係以一個二手已經係絕咗版嘅 Chanel 袋嚟講，仲要咁大個 size 喎。16蚊而家入去專門店應該係 Wallet on Chain 都買唔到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咧係真係可以考慮下，好型啊呢一個，同埋好襯我今日呢一個咧全黑嘅皮碌啊！各位觀眾，如果覺得呢個靚嘅就留個黑色心心，倒下佢。你係咪從來都未買過 vintage 嘅袋啊？我未買過 vintage 嘅袋嘅，但我好驚咧入咗坑之後咧就沉咗去呢個大海裏面出唔翻嚟啦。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價錢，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啊，好少有咯。即係萬幾蚊
真係買唔到啲乜啊！而家喺專門店。咁其實咧，我仲發現咗呢一款咧都係手抽嘅 Chanel， 好似公事包咁啦。其實呢一個咧仲 keep 得再好啲添喎。咁呢個咧係 Used A 啦，呢個咧都係 Used A 嘅，即係兩個個 grading 咧係一樣嘅。咁但係咧呢一個你見到個 Chanel logo 咧係細啲嘅，咁應該咧係新啲嘅。咁如果要對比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就會 girly 少少，呢一個咧就會再型啲咯。係咪因為佢哋都係用荔枝皮啊？所以係啊，荔枝皮真係唔同啲㗎，即係你會見到咧，完全係冇明顯嘅花痕㗎。其實你拎出去咧，好似新嘅一樣咁樣咯。咁呢個有幾錢咧？呢個就貴啲啦，呢個咧退咗稅之後咧就係436364 yen 嘅，咁即係2萬頭左右咯，就再貴啲嘅。咁但係睇下你，我覺得呢個咧就會貼近翻而家，因為佢細格仔嘅 design 多啲嘅，咁呢個就會貴啲咯。但係我都覺得好靚，同埋咧勁好用量咯。我仲見到咧有呢個貓貓頭嘅 Chanel 袋啊，咁係幾貴之前興㗎啦，但係咧我就一路咧都冇入手到啊，因為咧我嫌佢條帶咧太短咧，我斜孭唔到。咁但係咧其實咧單孭咧都好 cute 好得意嘅，係咪啊？佢真係好似貓貓喎，咁中意貓，好似 T 㗎。係啊，因為都係黑色，好靚，我覺得呢個袋真係，同埋佢又唔係真係廢包咧。打開佢其實係都裝到嘢㗎嘛，所以嗰陣時都好掙扎㗎，但係就係冇斜孭呢一點咯。但我覺得咧好型。呢個幾多錢啊？呢個係未使用品嚟㗎，未使用品呢個咧退咗稅之後咧就係681000 yen，咁就圍到港紙係33000幾左右啦。靚喎，其實又係勁襯我今日揀嘅袋咧，都係要勁襯我今日呢個 look嘅。我都忍唔住咧，要攞呢一個出嚟試啊！佢咧就唔係 CC logo， 但係咧佢就係一個 Chanel 拼字嘅 logo 嚟嘅，我覺得咧好型喎。因為咧我最近係心喐喐啦，其實我尋日喺板急咧已經攞咗 Alaïa 個新袋嚟試㗎啦，都係呢一個款，都係呢一個 size 嘅。我好掙扎啊，因為咧 Alaïa 咧嗰個折咗其實係23000幾咧，我都已經好心動㗎啦，但係咧我忍住咗，因為咧我尋日嚟第一日啫，我就唔想第一日就即刻破費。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大家見到好型啊，個款其實真係好似咯。咁呢一個咧係 B grade 嘅，咁就係163,000 yen，咁就圍到係都係7-8千蚊咯。因為佢本身個皮咧有少少好似做舊咗咁樣咧，你唔會覺得係好殘。咁啊 Chanel 櫃嘅隔離咧就已經係 LV 啦，俾大家睇下先。真嘅，成排都係 LV 啊，仲要勁多 LV 老花款。嗱，呢啲咧其實而家咧都仲 hit 緊嘅，好似啲記者袋咁樣啦。我覺得係又實用啦，又好襯咯。我以前細個咧其實係中意格仔紋嘅。咁但係咧大下咧，其實我就真係識得欣賞 LV 嘅老花啦。睇埋呢邊先，咦？呢個 crossover 款都有喎。其實咧而家大家睇下，佢咧不定時咧，我諗都會做下呢啲優惠嘅，愛馬仕啦、Chanel 啦、LV 啦，買2個或者以上嘅袋咧就會有 extra 95折㗎啦。哇！呢個超型，中意呢啲啊！我係見到呢啲咧簡單嘅大袋款咧。我又係冇抵抗力㗎，唔係啊，型唔型啊呢一個？不過咧佢而家咧塞咗好多嘢入去，就變咗好脹卜卜。我諗咧你拎走裏面啲嘢咧，佢個型咧會再 casual 啲咧，再隨性啲咧，個 feel 會再好啲嘅。呢個又上唔到膊嘅，呢個我應該上唔到膊。如果着褸嘅話咧，我就一定上唔到膊嘅。但係呢個咧手拎係又係有一番味道，我就中意佢夠簡單啊。好大方得體嘅設計。How much？ 呢個係用過嘅，你估下？睇你估唔估到？7000蚊。7000蚊啊？唔得。唔得啊！你阿想啊，你阿爸買俾你啊，14萬 yen，呢個要363,000 yen 嘅，咁都係圍到港紙16700咯。係啦，好似啱啱 Chanel 第一個試嗰個公文袋咁樣咯。咁 Chanel 抵啲喎。我都覺得 Chanel 抵啲，因為 Chanel 個係皮。
但係呢個望落去都好新淨嘅，你完全見唔到有用過嘅痕跡啊！條帶咧，佢個原色帶都未變色㗎，好靚啊！呢個 keep 得。呢個係咩 grade 啊 ？A grade。我仲見到有呢一款啊，好搞笑，好似 UFO 啊，我覺得。但係咧，佢都係咧手提袋嚟嘅。但係咧佢就會 structure 好多啦。我覺得呢個 casual 又得，你正經啲又得，但係咧佢又好夠大咯。我覺得咧，如果有陣時你買名牌子嘅時候，其實你係想買一啲可以 last 好耐嘅經典款噶嘛，你未必會想入手一啲咧咁特別嘅款嘅。咁喺呢一啲 moment，你真係想入大牌子嘅一啲特別款咧，其實嚟 brand off 咧去揾呢類型二手袋咧，你就會有一個好抵、好划算嘅價錢咧去入手呢啲特別款啦。咁呢一個咧，你哋估下有幾多錢？我估同啱啱嗰個差唔多，就啱啱個差唔多，萬零蚊。嗱，呢個係 B grade 嚟嘅，哦，即係 B grade 嚟嘅，係啦，再講一個等次嘅9000蚊，唔使，咁好抵喎，唔使，我都嚇親。呢個應該係4000幾蚊港紙啫。嚇？呢個係退稅後係90909 yen。所以其實呢一個係啊，所以呢個我覺得好抵喎，係啦，所以其實就係我啱啱所講啦。如果你想揾一啲特別款，但係你未必想入去專門店投資一個全新嘅話咧，咁其實嚟 brand off 咧就可以揾到呢類型嘅款啦。呢個好似貝殼啊，係啊，我覺得好似 UFO。其實咧佢而家咧有出一個 LV 嘅喇叭咧，都係咁嘅 shape 㗎，都係咁樣橢圓咁樣嘅 shape，好似爆旋陀咁樣。但其實佢 B grade 都 keep 得好好。係啊，其實係你會見到呢個 handle 咧會有使用嘅痕跡啦，但係其實嘅袋身咧，佢都仲係好堅挺㗎，好靚喎。我哋啱啱入嚟咧係冇人嘅，但係我哋一入嚟拍嘢之後咧，勁多人，超多人。我哋太旺咗個場啦，梗係。哇！呢度咧都有好多靚首飾喎，有 Cartier 啦，有我至愛嘅 VCA 啦、Tiffany 啦，同埋 Bulgari 都有喎，都係啲咧用完嘅。即係如果你又係啦，你唔想全身俾一個咁貴嘅價錢咧，其實都可以嚟尋下寶噶。如果你係 Daniel Lee 時期嘅 BV fans 咧，呢一度咧都滿足到你嘅。咁我見到呢一個咧，嗱，我奶奶勁想要嘅運袋包。手抽嘅細 size 呢一度咧，呢個係 A grade，咁就係136000 yen，都係咧7000零蚊左右，咁就已經有一個全皮嘅手抽運袋包啦。咁然之後咧，佢都係啲好 signature 嘅大格款啦，大格 tote bag 啦，上面有 mini Jody 啦，咁佢其他牌子都有嘅 Gucci 啊、Prada 啊、Fendi 啦都有嘅，咁仲有 YSL 嘅。咦？呢個幾靚喎！呢個 bucket bag，YSL 係一個我嚟緊都想再次 explore 下嘅牌子嚟嘅。咁有 Celine 啦，嗱，大家見到我有深藍色 Old Celine 嘅啦。Old Celine 咧，大家會見到個 E 字上面有一撇噶嘛。咁呢一個都有一撇嘅，所以呢一個咧係 Phoebe Philo 年代嘅笑麵包啊，即係 luggage tote。咁我其實咧 Celine 變咗冇嗰一撇之後咧，我就冇入手過 Celine 嘅嘢啦。呢度有 Louis Vuitton 又有啦。咦，連好舊嘅 Louis Vuitton 咧 Amazon bag 係咪啊？我冇記錯，都係佢哋啲好多年前嘅 classic 款嚟嘅。等等，呢一度咧連告一都有啊！大家都知咧，告一而家係一袋難求㗎啦，專門店。但係呢一度咧都有啲熱門款嘅。其實咧我一路咧都好中意咧呢一個 clutch 㗎，我覺得好型啊！其實白色咧，嗱我又係好少白色袋，我係咪真冇白色袋咧？又係好心動。佢咧後面水桶袋又有，跟住咧聖 Louis 嘅唔同 size 都有。其實全黑色嘅 look 咧，再撞一個白色嘅袋咧，好 sharp， 即刻成個人。呢個真係變咗做焦點啦。好靚嘅呢個 clutch，雖然咧都真係啲小費包嚟㗎啦，都唔裝到啲咩㗎啦。我諗紙巾啊、電話啊都仲攝得入去嘅，但係你想裝多啲咧，去旅行咧就未必啱啦。但係咧有陣時 fashion 就唔係講 function 㗎嘛，係咪？除咗袋之外咧，大阪梅田嘅 brand off 咧都有好多衫㗎。咁咧啱啱阿店長就同我講咧，而家佢哋咧因為冬天啦，佢哋 LV 嘅外套咧係賣得好好。哇！呢個好浮誇，呢件咧又好低調喎，得呢個細細嘅 LV logo 都唔知見唔見到。Chanel 嘅衫都有喎，呢一件冇記錯都係 fashion show 嘅喎，係咪咧？Moncler 嘅羽絨咧都係好受歡迎，可能咧
因為大阪真係太凍啦，可能咧隨時入嚟，買件羽絨着住先。哇！呢啲款都有喎。咦？佢連薩卡伊都有喎。呢個 brand off 個種類好多喎，即係佢唔係淨係得 Chanel、愛馬仕呢啲大名牌咯。如果你想揾啲咧其他牌子嘅衫咧都有嘅。嗱 BV 呢啲咧就好 classic 啦。嚟到大家最期待嘅愛馬仕啦，噔噔！成間店嘅正中間就係愛馬仕啦，後面咧成個袋櫃都係嘅。咁因為咧，其實大阪梅田店嘅 brand off 咧，佢嘅特色就係喺關西店嚟講咧，佢係最多 Chanel 同埋愛馬仕嘅。咁但係咧，啱啱店長就同我講咧，佢哋呢一排咧愛馬仕賣得好好啦，所以咧就冇話補好多貨。咁但係咧我都見到有啲靚嘢嘅，我一陣就試俾大家睇下先。呢度咧仲有個牌寫住咧愛馬仕袋嘅價格下調添喎。咁呢度咧就有大嘅布 lid 啦，跟住就係我至愛嘅 Evelyn 啦，真係成日用啊。咁下面咧我見到咧嗱，雖然咧係鮮紅色，我唔會買。咁但係咧我見到 Two Box 啊，呢個咧見到 Two Box 咧又勾起好多回憶㗎，因為咧當年咧我出第一隻 Kelly 嘅時候咧係巴黎重點㗎嘛。咁其實咧佢係 offer 埋 Two Box 嘅綠色俾我嘅，其實我係超心動嘅，但係嗰陣時咧我同一個 trip 買咗2個袋，所以我就冇要到個 Two Box 啦。我係而家係有啲後悔，因為佢已經停產咗啦。咁仲有好多，等我拎幾個試下先。我見到有呢2個咧係全新美使用品嘅 Birkin 啦，呢個咧就係 B35啦，呢個咧係 B30嘅，大家一睇就知道係咩色啦，係咪？呢個咧就係紅白線嘅大象灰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冰川白嚟嘅。其實咧30同35咧我都好中意，用落去嘅話咧嗱。35咧，其實咧個人嘅氣場就會再勁啲，會型啲嘅。咁但係 B30咧，我覺得佢又唔係好重，我覺得係 user friendly 啲嘅。即使係我而家170高啦，其實咧攞 B30咧都唔會話超細嘅。大家估唔估到全新喺 brand off 度買要幾多錢咧？係要3,009,909 yen 嘅，呢個係退稅後嘅價錢啦。咁即係為到港紙147000蚊左右嘅。咁而 B30咧係會貴過 B35嘅，因為咧越細嘅袋咧喺二手市場咧係會比起大袋咧越貴嘅。咁呢個咧就會貴10萬 yen 左右，即係幾多錢啊？即係貴5000幾蚊左右咯。咁如果係我自己嘅話咧，因為我冇白色嘅袋，所以我係會揀B30嘅冰川白嘅，我試俾大家睇下先。其實都係嗰句啦，即使全身黑色都好咧，拎白色袋咧都唔會輸嘅，黑白配嘅呢個真係無敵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拎住白色嘅 Birkin 嘅感覺就係，即使你全身係冇牌子 GU 都好咧，你就咁有一個呢一個袋咧。啲人都會覺得你全身價值連城啊！真係好靚啊，白色！我究竟幾時先可以入手呢個白色袋呢？中間呢一度咧就會有啲 Picotin 啦，會有呢個係 HAC 嚟嘅喎，呢個唔係 Birkin 嚟㗎嚇，大家。呢個係買少見少嘅 HAC 32，你見到 HAC 咧比起 Birkin 咧係高身啲嘅 ，Birkin 咧係橫啲嘅。佢32對我嚟講，好似係仲 perfect 喎，好似係 perfect 過30添喎。好靚啊呢個！但係咧，我有隻馬鞍皮嘅35，如果佢係第二隻色，我真係會諗下，如果佢係第二隻色嘅話，好靚啊！其實 HAC 咧，男仔拎真係冇得輸，可唔可以啊？其實32好 perfect 咯。咁佢貴啲定 Birkin 貴啲？呢個係使用品嚟嘅。咁一定係 Birkin 貴啲㗎啦，你估下 A grade 9萬蚊，唔使7萬幾，係7萬幾，係啱啱嘅一半咯。呢個係145萬 yen 左右，退稅之後。其實 brand off 咧喺日本咧已經超過50間分店㗎啦，香港咧都有13間㗎。如果關西嚟講咧，除咗呢一間大阪梅田店咧，佢仲有心齋橋店啦同埋京都店嘅。但係呢一間大阪梅田店咧係有最多 Chanel 同埋愛馬仕㗎。但係如果你真係對愛馬仕超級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可以試下去
東京嘅銀座店，因為咧銀座店咧成層都係 MS 嚟㗎，同埋咧呢度好多店員咧中英文咧都可以溝通到㗎，咁就唔使驚咧唔明佢講咩啦，又買錯嘢啦。仲有咧呢度咧，我哋係海外嘅顧客咧係可以有10% 退稅額㗎。行完 Brand Off 嘅大阪會田店啦，我哋臨走嘅時候咧，有個日本太太咧賣緊佢個好靚嘅愛鳳 Kelly 咯，我都好心動，但係咧應該係鑑定緊嘅。咁然之後咧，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哋嘅 LV 啦，同埋 Chanel 嘅 Vintage 款，因為咧係我冇擁有過嘅嘢啦，我真係好心動咯。但係咧，我仲有5日時間喺度，俾啲時間我沉思下先。如果我買到好嘢嘅話咧，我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因為咧，我酒店其實喺對面嘅咋，我一落嚟咧就已經可以嚟 shopping 噶啦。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